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次嘅職業講座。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主要係會圍繞喺機械工程呢個學科。咁喺開始之前，首先我向大家介紹一下我哋自己。咁我係姜欣彤 Abby，我係香港理工大學機械工程系 Year 2嘅學生，而我哋組6位成員咧，都係就讀於機械工程系嘅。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咧，主要係會圍繞喺以下呢5個方面去展開嘅，有我哋點解會揀機械工程嘅原因啦，有對於機械工程呢個學科嘅介紹啦，之後我哋仲會介紹一下大學嘅生活，同埋對於機械工程畢業咗之後嘅一啲職業發展，最後仲會有我哋對於讀呢個科嘅一啲心得。首先就由我向大家介紹一下點解會揀機械工程呢個學科嘅一啲原因啦。咁喺揀學科嘅時候啦，唔同嘅人對於唔同嘅學科可能就會有唔同嘅原因。但對於我嚟講，點解會揀機械工程，主要就係分咗喺喜好、能力同埋未來前景3大方面嘅。首先係喜好啦，其實我哋平時喺日常生活入邊啦，經常都會見到或者接觸到一啲關於機械嘅嘢，比如話細至我哋喺屋企成日都會見到嘅鬧鐘、風扇，咁仲會有我哋平時出街會用到或者會見到嘅一啲交通工具，好似話單車、汽車、火車、地鐵等等啦。咁甚至係有時我哋去海洋公園啊、迪士尼會玩到嘅一啲機動遊戲啦，好似過山車咁樣。咁以上我提及過嘅呢啲所有物品啦，其實都係關機械工程事嘅。再加上啦，我哋而家成日都會討論到一個問題啦，就係話機械人究竟以後會唔會代替咗我哋人類大部分嘅工作呢？咁機械人呢，其實都係關我哋機械工程事。就係因為成日平時啦，成日都可以聽到、見到，咁所以好容易咧就會對機械工程產生興趣。咁因為對佢有興趣啦，所以就會去好奇啦。好奇究竟點樣去操作唔同嘅機器呢？好奇點樣去製造唔同嘅零件呢？好奇點樣去拆或者去組裝唔同嘅產品呢？咁所以話，對於返好多其他唔同嘅興趣啦，我更加大嘅興趣咧，就會係點樣去研究機器啦、組裝部件啦，同埋去發明產品嘅。咁而機械工程呢個學科，正正就可以俾咗我呢個機會去接觸同埋學習呢啲範疇嘅嘢。就讀機械工程，我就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從基礎不斷深入去了解關於機械嘅一切。咁喺理論層面上面啦，喺機械工程咧，我就可以學習到一啲關於基礎嘅知識啦。咁比如話，我可以學習到有力學啦，學習到有一啲關於物料嘅一啲特性啦，咁仲會學習到一啲物理嘅定論啦。咁唔單止喺理論層面上面喎，咁喺機械工程咧，我哋仲可以有自己實踐嘅機會啦。可以自己試下去操作一啲機器啦，比如話焊接之類嘅，亦可以自己親手用好似鋼鋸呢啲咁樣嘅工具啦，去整一啲零件嘅。咁所以話，無論喺理論層面上面，定係話實踐上面咧，機械工程呢個學科啱啱好就可以滿足到我嘅好奇心同埋興趣。咁喺能力方面啦，咁有好多人就會認為，咁我要揀機械工程，係咪就一定要對於創造機械人，對於操作機器要有超級強嘅天賦或者能力呢？或者係如果我要揀機械工程，係咪中學就一定要揀好似物理啊、化學呢啲咁樣嘅理科去讀呢？咁其實咧就唔係嘅。咁喺就讀機械工程嘅第一年啦，其實大學咧就會將中學入邊物理啊、化學科呢啲同機械工程有關嘅部分咧，會重新講解多一次嘅。咁所以話喺你揀係咪讀機械工程之前，你有冇就讀物理或者化學呢啲科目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嘅。能力咧可以喺第一年慢慢開始培養嘅。
咁喺揀大學學科嘅時候啦，咁對於翻之後嘅事業前景好唔好啊，收入可唔可觀啊，咁都會係考慮讀唔讀呢一個科嘅一個因素啦。咁工程教嘅嘢咧，其實主要都係喺生活上或者喺工作上面去解決大部分嘅問題啦。咁所以話，其實喺好多範疇入邊咧，都係需要工程師嘅存在嘅。比如話，好似啱啱講過話過山車咁樣，咁主題公園係需要工程師嘅啦。咁仲有話屋企咧，其實都係有關於工程嘅內容嘅，甚至係機場都係需要工程師嘅。咁而機械工程啦，都係一科可以喺未來嘅工作入邊咧學以致用嘅一個學科啦。咁機械工程主要係學習點樣去設計啦、發明啦、操作啦、製造啦，同埋修理機械類嘅一切嘅產品。咁所以話喺以後嘅工作入邊咧，大部分咧都係可以用到嘅。咁喺大學期間啊，我哋係有充分嘅機會可以去學習到關於機械工程嘅知識。咁喺準備好咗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出去參與實習啦。咁無論係同學校合作嘅公司啦，定係自己出去揾公司咧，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喺市場上面啦，機械工程嘅需求率咧，其實都好高嘅。就好似之前有講過啦，我哋而家成日都會討論到有機械人嘅問題啦。咁機械人啦，其實都係需要我哋自己去設計、去製造同埋去操作嘅。咁係邊一個學科去負責咧？大部分其實都係關機械工程師。再加上啦，讀完機械工程咧，唔單止可以喺香港揾工啦，去外國揾工其實都得嘅。就好似喺美國咁樣啦，機械工程師咧，永遠咧都係佢哋嘅對於機械工程師嘅需求啦，永遠都係唔會減少嘅。而喺之後嘅介紹入邊啦，其實都會有對於機械工程畢業咗之後嘅前景有一個更加詳細嘅介紹。咁我喺呢度咧就唔仔細講啦。所以綜合咗以上咁多個條件啊，我就揀咗去就讀機械工程呢個學科，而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報讀機械工程呢科啦。咁呢度就係我對於點解會揀就讀機械工程嘅全部原因。之後我就會將時間咧交俾我嘅組員，等佢向大家介紹一下機械工程呢個學科嘅一啲內容啦。咁大家好啦，我係何崇禮。咁接下來咧，我就會為大家講一下機械工程呢一科佢嘅課程內容嘅。咁首先咧，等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啦。一提起機械工程，大家會聯想到啲咩咧？會唔會係賽車咧？會唔會係飛機咧？又會唔會係高達咧？咁其實簡單嚟講，機械工程咧係一門涉及利用物理定律為機械系統作出設計、分析、生產以及維修嘅工程學科嚟嘅。換言之，機械工程咧就係一科將物理定律實踐嘅科目啦。而機械工程亦都係工程學裏邊最廣泛嘅一科，因為機械工程咧其實係包含咗4個領域嘅，就包括呢個航空工程啦、機械與自動化工程啦、環境與能源工程啦，以及力學與材料工程呢4科嘅。相信經過剛才講解之後咧，同學對機械工程咧已經有一定嘅認識啦。咁接下來咧，我就會為大家講一下其實理工大學嘅機械工程學士學位嘅課程內容啦。咁咧，其實我哋理工大學咧就將機械工程同埋產品分析及設計2個科目擺咗喺同一個榮譽工學士組合課程裏邊嘅。咁所以大家喺大學聯招網 JUPAS 裏邊搜尋理工大學嘅機械工程嘅時候咧，就會發覺佢係一個榮譽工學士學位嘅組合課程啦。而大家可能會問，喺選擇咗呢個組合課程嘅時候，幾時先會有機械工程同埋產品及設計工程2個學科裏邊二選其一作為你學年3及學年4嘅學位咧？咁其實答案好簡單，大家去到 Year 2 Semester 2，即係學年2學期2嘅時候咧，
就會需要由2個學士學位裏邊二選其一，作為你 Year 3，即係學年3同埋學年4嘅學科啦。咁接下來我就會為大家講一下2個學士學位嘅分別在於邊度啦。咁首先咧，等我嚟講一下機械工程榮譽工學士學位課程內容先啦。咁機械工程呢一科咧，其實就係涉及有關力學啦、熱力學啦、3D 繪圖啦，以及生產過程嘅學科嚟嘅。好似左下角嘅一幅圖咁樣，大家咧係會學到唔同建築物佢受力嘅情況，以便將來咧係設計一啲安全以及穩健嘅建築物嘅。咁熱力學咧就好似右上角嘅一幅圖咁啊，大家咧係會學到熱力咧點樣由一個媒體傳播去另一個媒體嗰度。咁其實熱力學咧亦都係包含咗有關引擎以及冷氣系統嘅設計嘅。咁而好似右下角嘅一幅圖咁咧，機械工程嘅同學咧亦都會學習點樣去利用電腦軟件去進行 3D 繪圖嘅。3D 繪圖對於設計以及分析係非常之重要。如果同學對於設計咧係有興趣嘅話咧，係絕對可以選擇機械工程去學習點樣去利用呢啲 3D 繪圖嘅技術去設計一件產品出嚟嘅。咁最後啦，去到生產過程咧，機械工程嘅同學係會學習到唔同嘅商品，佢哋嘅生產過程係點樣嘅。咁就好似一架車咁啦，佢嘅唔同零件就好似避震啊，同埋車蓋佢係點樣生產嘅咧？機械工程嘅同學亦都會學到嘅。咁所以對於生產過程有興趣嘅同學咧，機械工程咧係非常非常之適合你去讀嘅。咁其實同學咧選擇咗機械工程之後咧，亦都可以喺唔同嘅方向發展嘅。咁其實同學喺 Year 3 Semester 2學年3學期2嘅時候咧，就需要由航空工程、機械與自動化工程、環境與能源工程以及力學與材料工程4個領域裏邊咧，選擇5科作為你學年4嘅選修科嘅。咁當中咧，機械呢個航空工程咧，顧名思義就係關於飛機設計啊、航空管理啊、引擎以及推進系統設計啊，同埋空氣力學嘅學科嚟嘅。咁而機械與自動系統工程咧，其實就係專注喺人工智能同埋 3D 繪圖嘅方面啦。咁而環境與能源工程啦，就係關於一啲熱力同埋振動力學啦，同一啲冷氣同埋引擎嘅設計啦，以及噪音控制嘅知識。咁最後啦，去到力學與材料工程咧，同學係會研究唔同材料佢嘅構造咧，同埋佢嘅應用嘅。咁其實力學與材料工程呢一個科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點解咧？試下想像一架飛機，佢嘅機翼使用咗一種非常之易碎嘅物料，會發生啲咩事咧？咁佢機翼可能喺航空，即係喺飛緊嗰陣時，承受唔到空氣嘅阻力咧，而去瓦解，令到一個飛機解體嘅。咁其後果咧亦都係非常之不堪設想嘅喎。咁講解完機械工程學士學位嘅課程內容之後咧，我就會為大家講解下產品分析及工程設計工學士學位嘅課程內容啦。咁呢個科目顧名思義咧，就係圍繞住一啲關於產品嘅設計啊、製造啊以及分析嘅。咁喺課程裏邊咧，大家會學到點樣將人體工學咧融入於設計裏邊，去設計一啲適合人體使用嘅物品。大家其實時常喺電視或者網絡上面啊，聽到一啲關於符合人體工學嘅書枱或者凳等等咧，其實亦都可以喺產品分析呢一科裏面學到嘅。咁咧，除咗設計之外咧，同學亦都會學到唔同嘅產品分析佢嘅技巧同埋佢應用，以方面去斷定一啲產品佢嘅品質啦，去以便一啲劣質嘅產品流入我哋嘅市場裏邊嘅喎。咁呢一科咧，同設計學嘅分別咧，就主要在於佢屬於工程嘅學科啦。換言之，一般喺設計學上面，人係即係啲設計師咧，係好少由一個工程嘅角度去考慮產品設計嘅，所以就會令到好多產品佢嘅外觀非常之漂亮，佢非常之吸引，但係佢實用性比較低。而產品分析及設計嘅同學咧，
係可以將工程學嘅知識融入於設計學裏邊嘅，去設計一啲適合人體使用嘅物品啦，一啲兼顧外觀以及實用性嘅產品嘅。咁以上就係一啲關於我哋理工大學嘅機械工程學位嘅課程內容啦。咁接下來咧，我就會交俾之後嘅同學咧去講解下，其實大學嘅校園生活咧係點樣樣噶啦。咁有請之後嘅同學。各位同學有冇諗過升上大學之後會有啲咩做咧？其實大學生活咧就唔止讀書嘅。咁入大學之後咧，呢度有非常多元嘅活動等住大家啦。咁啊，同學可以按住自己嘅興趣啦，同埋能力去參加唔同嘅學會或者活動嘅。咁接下落嚟就等我為大家介紹下喺機械工程呢科入邊最常見嘅活動啦。咁啊，喺機械工程呢個範疇入邊咧，汽車工程作為一個非常主要嘅科目啦。咁對汽車有濃厚興趣嘅同學咧，唔使諗，一定對投身汽車研發行業啦，又或者參加一啲方程式賽車比賽咧，有一個偉大嘅願望。咁如果你哋入到嚟我哋理工大學讀機械工程咧，咁就啱晒啦。咁我哋理大嘅方程式車隊咧，係一個好獨特嘅團隊嚟嘅。咁啊，一個團隊可以俾到機會大家將知識套現喺現實嘅地方啦。咁呢個團隊係第一支隊伍啦，代表香港參加2017年上海中國大學生方程式賽車大賽嘅隊伍嚟嘅。咁新生喺入學之後咧，就可以報名參加成為隊員㗎啦。咁喺教授嘅協助底下啦，大家會同前輩一齊合力運用一啲物理知識啦，同埋之前所提及過嘅 3D 繪圖軟件咧，去每年製作一部新嘅電動方程式賽車去參加比賽。咁喺隊伍入邊嘅生活咧，係同一個真正嘅一級方程式賽車工程師嘅生活咧，係非常相似嘅。咁如果你係一個比較外向嘅人，又話想識一班好朋友玩嘢玩嘅話咧，咁上莊就一定走唔甩嘅。咁啲人成日話大學一定要上莊啦，咁究竟上莊係一件咩嘅回事咧？咁其實上莊即係參加一個學系或者學會嘅幹事會。咁換言之，上我哋機械工程嘅莊咧，就即係成為我哋機械工程學系嘅幹事會成員。咁上莊最難得嘅事咧，一定係識到一班莊員。咁喺呢一年嘅莊期入邊咧，咁大家會同咁多位莊員一齊共同奮鬥啦，去計劃一啲活動俾修讀機械工程嘅會員參與嘅。咁其中要數最重要嘅活動咧，一定係一年一度嘅迎新營㗎啦。咁我自己作為一個上過莊嘅成員啦，咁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我同其他嘅莊員咧就朝夕相對，一齊討論啊，同埋交流，去做嘢。咁識到呢班不辭勞苦咁陪我共事啊，分享喜悅同憂愁嘅人咧，咁啊絕對令我有一個更加精彩嘅大學生活嘅。咁更有意義嘅係咧，落莊之後咧，呢班莊員咧就已經成為我畢生嘅好友噶啦。咁其次啦，上莊亦都可以擴闊同學嘅社交圈子啦。透過舉辦唔同嘅活動啦，莊員有好多機會咧，同其他學科甚至其他大學嘅人合作去設計啊，或者出席一啲活動咧。咁都響呢啲活動入邊咧，都可以增加同其他人交流心得嘅機會嘅。咁啊，透過呢樣嘢啦，上莊係一定會令到同學嘅人際關係更加豐富嘅。咁啊，最後如上面所述啦，上莊需要大家舉辦唔少嘅活動去俾學生同組員參加。咁由設計活動啊，準備去到統籌各項嘅籌備工作咧，咁啊好多實踐經驗都係未必喺書本上面揾到答案嘅。咁啊，舉個例子啊，例如人手分配啊、時間同資源嘅運用啊、組織能力同埋領導才能等等咧，都係依家社會好注重嘅軟性技能嚟嘅。咁啊，透過上莊咧，搞呢啲活動咧，係可以幫你慢慢建立呢啲對於將來嘅工作同埋人生有幫助嘅技能。咁啊，其次比較外向嘅學生咧，就一定會希望參加交換生計劃啦。咁交換生計劃咧，係一個能夠俾學生喺一個特定嘅時間入邊啦，例如暑假或者某個學期，去前往外國嘅大專院校咧，進行一啲進修啊同埋學習嘅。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啦，學生可以一窺繽紛多彩嘅異域風情啦，體驗異國他鄉嘅讀書生活，同埋
認識來自五湖四海嘅朋友啦。咁啊，相信大家會有一段終身難忘嘅美好回憶嘅。咁啊，作為工程學科入邊範圍最廣嘅科啦，機械工程學科咧喺世界各地嘅理工學院啊，或者大專院校咧都有進行教授嘅。咁一啲有教授機械工程嘅香港嘅大學咧，都同一啲世界知名院校咧簽訂咗呢個交換生嘅合作協議。咁譬如香港理工大學機械工程學系嘅學生咧，喺今個學年，即係2020至2021學年裏邊咧，就可以前往一啲歐洲啊或者澳洲等地嘅知名學府讀書。咁而由英國劍橋大學同牛津大學舉辦嘅暑期交換生合作計劃咧，亦都會開放俾我哋機械工程同學去參與嘅。所以如果大家日後可以揀到我哋理工大學嘅機械工程學系咧，相信係會有好多機會可以接觸到外面嘅世界，去增廣見聞。咁接下落嚟咧，就會交由我其他組員啦，去講解下實習嘅大學生活啦。咁大家好啦，我係盧志源啦。咁跟住落嚟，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實習嘅。咁實習其實都係大學生活中比較重要嘅一環啦。咁佢都係好多香港大專院校學士課程嘅畢業要求之一啦。咁實習其實可以俾同學喺一個特定嘅時間段入邊去體驗下職場嘅生活，累積一啲經驗。咁其實都有寶貴嘅機會啦，可以去實踐一技所長，去提升自己嘅。咁同學如果有豐富嘅實習經驗嘅話，咁對於日後求職嚟講，其實都會有好大嘅幫助嘅。咁以我哋機械工程為例啦，咁其實同學可以申請去一啲好出名嘅本地工程公司做實習生嘅，咁就比如中電啦、港鐵啦，或者機械工程處等嘅。咁同學如果有優秀嘅專業技能啦，同埋呢個語文能力嘅話，咁其實都有機會可以去申請去一啲境外嘅公司啦，例如波音啦、特斯拉啦，或者大灣區嘅公司接受培訓去提升自己嘅。咁以我自己為例啦，我就喺2020年有幸到呢個香港航空引擎維修有限公司去做呢個實習生，去學習有關飛機引擎啦同埋機械加工雙方面嘅知識嘅。咁增廣見聞之餘啦，亦都獲益良多嘅。咁實習生一般所負責嘅工作其實都係一啲觀摩啦、資料整理同埋工程繪圖呢啲輔助性嘅工作嘅。咁其實都有機會去參與到一啲設計上嘅工作啦。咁就比如我喺實習期間就幫公司設計咗一啲工具架嚟俾前線嘅工友所使用嘅。咁除咗經驗同埋能力上嘅提升啦，咁其實實習都可以為同學帶嚟一啲可觀嘅經濟收入嘅。咁就如左圖所示，呢個由香港政府環境保護署所提供嘅機械工程實習崗位啦，咁佢提供嘅月收入就高達10,500蚊港紙嘅。咁右下圖所顯示嘅呢個由一個好出名嘅本地工程承包商豐盛機電所提供嘅實習職位，都有6,500蚊每個月嘅。咁因此考慮到無論係能力上嘅提升啦，或者係財富上嘅增長啦，咁同學喺就學期間都不妨積極去申請一啲唔同嘅實習崗位啦。咁同學喺申請實習嘅時候，其實都要留意下公司對於能力上嘅需求嘅。咁以我哋機械工程為例啦，咁其實一般嘅公司都會要求同學對於一啲工程繪圖啦，或者相關嘅學術上嘅知識係有要求嘅。咁同埋一啲軟技能啦，例如溝通能力、合作能力同埋上進心呢啲嘅。咁有啲公司都會要求同學有比較強嘅電腦技能啦，同埋電腦編程技術嘅。比如呢間專營呢個半導體生產嘅
ASM Pacific 公司啦，咁佢就要求同學要識唔同嘅編程語言啦。咁因此，同學如果日後想申請到心儀嘅實習機會，咁其實都要喺平時去努力進修啦，提升自己嘅學術技能同埋呢個專業技能嘅。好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就會講下機械工程嘅職業發展啦。咁講到職業發展，咁首當其衝自然係要講下點樣去報讀機械工程嘅相關課程啦。咁其實香港其實都有，咁正如前文所講啦，香港都有好多大學有提供呢個機械工程嘅課程啦。咁就有香港城市大學、香港科技大學、香港大學同埋香港中文大學同埋我哋香港理工大學嘅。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會睇下呢啲課程嘅喺2020年大學聯招中嘅招生數據啦。咁我哋首先就嚟睇下呢個香港城市大學機械工程學系嘅招生數據啦。咁佢嘅計分方式其實係4個必修科加2個主修科嘅。咁平均入學分數都有6科33分嘅。咁校方就會比較睇重考生喺英文、數學同埋物理上嘅表現嘅。咁接住落嚟，我哋見到嘅係香港科技大學嘅工程學啦。咁同學如果日後係報讀呢個科大工程嘅話，咁其實係會喺第一年之後先會開始選讀包括機械工程在內嘅主修科嘅。咁科大工程嘅平均入學科目等級就如圖所示啦。咁校方就會比較睇重考生喺英文、數學、理科選修科啦，同埋數學延伸部分嘅成績嘅。咁之後我哋就會睇下香港中文大學嘅工程學啦，同科大類似啦。考生同學如果報讀中大工程，日後都會喺第一年之後先會開始選讀包括機械工程在內嘅必修科啦、主修科啦。咁中大工程所採取嘅計分方法係最佳5科，咁佢嘅平均入學成績係有5科22分嘅。咁中文大學就會比較睇重考生喺數學延伸部分嘅表現啦，其次就係理科選修科同埋數學嘅。咁接住落嚟，我哋見到嘅係香港大學嘅工學學士工程學嘅。咁港大工程都同前面兩家類似啦，都係喺第一年之後先會開始選擇包括機械工程在內嘅主修科啦。咁港大工程所採取嘅計分方式係最佳5科嘅，咁平均入學成績係比較高嘅25分啦。咁最後就係我哋香港理工大學嘅機械工程啦。咁理大所採取嘅計算方法就係最佳5科啦。咁平均入學分數係19.5分嘅。咁喺理科科目咧就會有比較高嘅計算比重啦。咁喺上述嘅分析，同學其實可以見到啦，機械工程學系嘅分數區間其實都係落喺20到25分左右啦。咁喺競爭方面啦，每個學位嘅競爭人數其實都係大概喺2到6人左右。咁相比於其他比較熱門嘅科目嚟講，都唔算好激烈嘅。咁同學如果報讀機械工程嘅話，就會需要喺理科有比較好嘅表現啦。咁同學如果係有選修呢個數學延伸部分嘅話，咁其實就會比較有優勢咯。咁其實除咗學士課程之外啦，咁香港其實都有好多比較優秀嘅機械工程嘅副學士同埋高級文憑嘅課程啦。咁就其中有包括由香港理工大學屬下嘅香港專上學院，同埋呢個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同埋呢個香港專業教育學院，亦即係 Ivy 所開辦嘅課程啦。咁呢啲咁同學士課程比較啦，呢啲副學士高級文憑課程啦，就會比較着重喺一啲實際嘅專業技巧上嘅培養嘅。咁如果同學係對於喐手操作有較高嘅興趣嘅話，咁其實日後都不妨考慮下呢啲課程嘅。
咁其實選讀副學士同埋高級文憑課程啦，其實都可以升翻上去學士課程嘅。咁就好似右圖所示啦，香港專業教育學院嘅高級文憑畢業生其實都有4個途徑可以繼續升學去進修呢個相關嘅學士課程嘅。咁如果同學日後係唔想繼續去進修啦，咁其實喺副學士同埋高級文憑畢業之後，都可以憑藉住自己較高嘅專業技能水平啦，去到工程界嘅發展嘅。咁甚至都可以去投身做一啲創新科技嘅研發啦，就好似右圖所示啦。咁前途無限嘅。咁呢個前途具體上係點樣無限嘅話，就交由我嘅組員嚟幫大家解惑啦。當同學畢業之後，比較關心嘅就係可以揀啲咩工作或者有啲咩出路。跟住落嚟，我會為同學講解一下職業發展嘅部分。喺香港，工程師一般可以分為3種：實習工程師、助理工程師同埋特許註冊工程師。一般嘅工程學系畢業生畢業之後，只要獲聘為實習工程師，同特許註冊工程師相比，另外2個職位嘅工作內容會相對偏向輔助性，薪酬亦會比較低。當同學喺學士學位或者高級文憑畢業之後，可以揀入一啲有提供由香港工程師學會 HKIE 開設嘅工程畢業生訓練計劃 Scheme A 嘅合資格工程公司，例如機電工程署嘅見習工程師訓練計劃。培訓內容就係同同學所讀嘅學科有關嘅實習訓練，包括機械、製造業同航空業。接受咗一定嘅培訓同累積一定嘅經驗之後，通過註冊工程師考試，並且成為 HKIE 嘅正式會員之後，再加上1年在港有關專業嘅工作經驗，就可以成為註冊專業工程師。註冊嘅有效期係12個月，每1年都可以申請將註冊續期。除咗喺香港註冊機械工程師，同學亦可以考慮註冊外國嘅工程師資格。無論修讀咗邊一個工學士學位課程，畢業之後都可以申請成為英國特許註冊工程師，或者美國機械工程師學會設計工程分會嘅會員，去外國開始屬於你嘅工程師生涯。如果要成為 HKIE 嘅正式會員，就需要透過呢度其中一個途徑，並且通過專業評估，例如通過正式培訓路線，即係參與 Scheme A， 接受為期2年嘅正式培訓同2年嘅負責經驗，或者揀一般經驗路線，即係冇接受過正式培訓嘅情況底下，就要有至少5年嘅一般工作經驗同1年嘅負責經驗。通過呢2種途徑都需要年滿25歲，獲得認可嘅榮譽學位，或者公認嘅工程或者技術學科嘅同等學歷。接受咗適當嘅培訓同有足夠嘅經驗，或者當年齡達到35歲以上，就可以通過熟練路線去參與評估。呢個表就係關於機械工程師喺香港嘅晉升階梯同薪酬參考。見習機械工程師嘅起薪大約係22,000，而助理機械工程師嘅起薪大約係36,000，需要4到5年嘅工作經驗。而機械工程師嘅起薪大約係7萬，需要7到8年嘅工作經驗。之後有足夠嘅經驗同埋有機會嘅話，仲可以晉升去到高級機械工程師，起薪大約11萬。甚至係總機械工程師，起薪大約15萬，而機械工程師嘅晉升比例大約係41%。香港城市大學機械及生物醫學工程學系副教授黃轉開博士曾經表示，喺工業4.0之下，工廠裏面唔會再有好多嘅勞工，而係有大量嘅自動化機械設備同智能系統。預計未來機械工程人員嘅需求會有增無減。另外，我哋平時搭嘅交通工具，例如巴士、港鐵，經常需要維修人員去處理一啲壞車或者故障嘅問題。
可以見到社會依家對機械工程人員嘅需求都好大。雖然因為疫情嘅關係，全球經濟同各行各業都受到唔少影響，呢幾年機械工程人員嘅需求確實會大幅度下降。不過相信當經濟復甦之後，呢個需求會逐步回升。因為同學喺課程裡面學到嘅工程學範圍好廣泛，而香港對機械工程人員嘅需求都好大。當同學喺副學士畢業之後，除咗可以揀去做一名見習工程師，亦可以揀其他嘅工作。喺香港有好多機構都喺度聘請緊機械工程人員，例如港燈、機場管理局、電力公司、港鐵、地產發展商同埋工程顧問公司。同學亦可以揀做有關廠房設備維修、汽車研發、檢驗及品質管理嘅技術職位，甚至係機械產品設計、飛機維修呢啲相關嘅工作。呢一啲工種嘅晉升階梯都好清晰，可以由技術操作員、管工呢啲起步，慢慢升上去比較高嘅職位。同學亦可以一邊工作一邊去進修，增值自己。例如報讀有相關嘅學士或者碩士學位課程嘅夜校，增加晉升嘅機會。呢個表係一啲工種嘅薪酬參考，例如見習技術員嘅起薪大約係12,000，品質控制保證技術員嘅起薪大約係17,500，電器用具維修技工嘅起薪大約係15,000。下面亦都可以睇到一個關於喺港燈晉升嘅示意圖，同學可以係由呢個見習技術員開始，慢慢累積經驗，一步一步咁去成為一個工程師。大家好啊，我係 Harry 哥哥，咁好多謝上一位組員嘅分享啦。咁接下來呢，就會由我嚟講下我喺對付緊文憑試嘅讀書心得啦。咁面對即將到嚟嘅文憑試呢，亦即係通往大學嘅關口嘅時候呢，可能就會感覺到有啲迷茫同埋慌張啦。咁喺呢個即將到嚟嘅考試入面，你要將呢幾年所學到嘅知識全部融會貫通，然喺考場面發揮得淋漓盡致。咁好多人會喺需要記住呢個龐大知識量嘅過程入面呢，感覺到吃力，唔知點算好啦。咁所以呢，我會喺度幫助大家解惑，等大家可以知道要點面對。我會將我之前喺成長當中領略到嘅唔少方法心得呢，一一咁娓娓道來。咁喺對付緊文憑試嘅挑戰之前呢，你會有一段幾長嘅假期，叫做學習休假。咁呢啲假呢，就等你可以唔使返學啦，帶俾你一個有彈性同埋自由嘅空間。而當中呢，呢個係一個十分關鍵嘅分叉口啊！你點樣運用呢？同埋享受呢個假期呢，係十分之重要㗎。有唔少同學呢，會因為擺脫咗要準時上課嘅枷鎖啦，喺學習方面呢，就會開始鬆懈喎。咁慢慢最尾呢，就會慢慢咁沉溺喺自由嘅海洋入面，冇定時同埋適當咁拘束自己。咁呢個狀況呢，就會令嗰啲中學生逐漸消耗咗太多嘅時間喺休息啊、放鬆啊、玩樂入面啦，搞到學習方面呢，就過於怠倦，進度就會大幅落後。咁成績最尾呢，就未如理想啦。所以呢，喺呢段假期入面呢，我哋應該要克己自律啦，唔好太過放鬆。咁對我自己嚟講呢，最有效令到自己肯乖乖地學習、自律溫書嘅方法呢，就係訂立一個屬於自己嘅時間表。喺呢個時間表入面呢，你可以先將每日要溫書啊同埋休息時間適當咁劃分開嚟，然後再細分每日要溫嘅科目啊同埋要溫幾耐。對唔熟悉嘅科目呢，亦都可以分配更多嘅時間。
咁要注意嘅係咧，如果為咗成績而太過投放多一滯嘅心力喺溫書咧，好容易就會搞到自己身心都攰一滯啦，壓力爆煲喎。喺呢種情況下面咧，溫書嘅效率就會大大降低，搞到適得其反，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咧就會大失所望。所以咧，喺呢個學習優教溫書嘅時候咧，俾自己足夠嘅休息時間，亦都係十分之重要㗎。咁喺中午同埋日後離文憑試越嚟越近嘅日子入面咧，需要學習理解嘅知識咧，就會開始慢慢增加。喺面對咁大嘅知識量下面咧，你好容易就會喺每堂課堂後面感覺到迷茫啦，有啲迷失咗方向。咁當然啦，喺感覺到疑惑嘅情況下面咧，即刻同老師佢哋請教咧，同埋提出疑問係一個十分正確嘅做法嚟嘅。但係咧，基於時間緊迫啦，同埋課堂規模龐大嘅因素下面咧，通常就會好難成功咁拎到你哋想要嘅答案啦。咁要對付呢個困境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如果冇辦法有效咁同老師佢哋討教咧，我哋亦都可以靠自己去揾答案喎。咁喺互聯網發展成熟嘅情況下面咧，我哋而家只需要喺搜尋欄入面打個關鍵字入去，自然就可以揾到自己想要對功課有用嘅資源。如果係對一啲公式啊，或者公式運用啊，或者技巧應用嘅嘢有問題嘅話咧，我哋亦都可以利用一啲影片分享網站，例如 YouTube 啦，嗰度集合咗全世界各地導師佢哋嘅心力精髓，所以相信要揾到適合嘅教學影片咧就唔難嘅。只要運用相同嘅方式啦，打出關鍵字，相關嘅詳細教程影片咧，就詳細教程講解影片咧，就一一咁出晒嚟。咁到時只要保持耐心咧，反覆多次去睇唔同嘅影片，自然就會領略到當中嘅要訣啦。其次啦，我哋亦都可以咧，好好運用社會中嘅知識寶庫，成日到擁有龐大知識量嘅圖書館去揾適合自己嘅資源。咁面對無從入手嘅功課啦，我哋亦都可以借閱喺嗰度嘅教科書，跟住喺入面嘅例子入面同埋練習當中一步一步咁重新理解，最後一定會迎刃而解嘅，咁解決到之前覺得好複雜嘅課業啦。咁睇完之後，大家係咪開始對未來充滿希望呢？咁衷心希望各位可以喺呢次活動入面獲益良多，日後前程似錦。多謝各位，我哋有緣再見。